而家咧係落班交通繁忙嘅時間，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啱好比較少人，就過嚟幫大家拍啦。嗱，呢度係我哋嘅環島中港通粵港直通巴嘅一個細車站，就係我哋嘅天逸國際咁樣一個落車點。咁呢度可以見到咧，我哋呢一個巴士站咧最主要咧係經過我哋一個深圳灣口岸咧嚟出發嘅，然後去到翻呢啲站點咁樣。雙程嘅話咧係180蚊嘅，咁樣係成人180蚊。咁如果嘅話咧，你有更加多嘅移民嘅話咧，其實可以碌翻呢個碼嚟，可以截圖一下碌翻呢個碼嚇，咁樣可以喺呢度購票。咁我而家目前喺呢個位置咧係天逸匯嚇，即係我哋之前講嘅 Coco City 咁樣而家嘅一個巴士站嘅。咁我哋今日咧去睇嘅盤咧係直情響天逸匯樓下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對出去嗱，呢度就係一個兒童樂園啦，所以而家會比較嘈啲嘅。咁行出去就係兒童樂園，然後嘅話咧，再行多2步咧，就會去到商場入邊。咁呢個商場咧，亦都係開業咗4年多啦嚇。咁入邊咧，衣食住行其實係冇問題嘅。咁樣天虹超市咧，亦都可以買到餸咁樣。意思係話咧，100米就可以解決你全部嘅衣食住行問題啦。咁而且想飲茶嘅話咧，我覺得呢度嘅4樓嘅飲茶嘅茶樓咧係唔錯嘅喎個感覺。咁如果有一個小區咧，即係話佢呢度自帶嘅小區有10年多樓齡，咁然後咧有2套比較點樣講咧？佢個裝修咧唔係話太過於 fashion， 但係嘅話咧就實實在在嘅。咁你會唔會考慮咧？咁我哋而家咧先入去小區睇下小區樓下嘅環境，再上樓去睇一睇究竟係咩情況先。嚟走，入到嚟小區園林入邊嘅話啦，嗱睇翻。天氣好嘅時候咧，睇啲樹都係靚啲嘅。雖然咧經過好長時間嘅落雨嚇，呢排真係暴風雨嘅時間咧非常之多。咁咧啲樹皮咧都係好黑，但係嘅話咧會有好舒服嘅負離子撲面而嚟嘅感覺。不過咧呢個小區咧挑翻毛病嚇，就係咧佢係一個圓圈嚇，就呢度係中庭園林咁樣就。如果真係要講優點咧，就係咧呢度嘅日曬園林日曬嘅時間唔長咁樣。我哋而家咧係5點未到咁樣，已經係冇陽光啦咁樣。咁缺點就係咧朝南嘅陽台嘅話，照到陽光時間唔多。咁今日介紹嘅戶型嘅話咧，都係西北向嘅咁樣，望出去長江路好舒服。咁而家我哋上去睇下個小區入邊，如果執得靚少少嘅戶型嘅話，會係點樣？嚟！上去啦！呢一間屋獨立入戶嘅喎，嗱你睇下2梯3戶嘅設計嘅話，呢個位置咧可以放雜物同埋鞋可能香港朋友咧唔係咁中意咁樣放，但係我咧先提前俾咗呢個功能俾你。呢一間屋最大嘅亮點喺邊度咧？嚟睇下呢個景，真係好 old school 嘅設計風格嚇，但係嘅話咧呢個景咧，我覺得係值得嘅。咁業主咧幫你做咗圍欄先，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位置會相當大風嚇，咁可能而家你睇到咧，我塊面有啲過度曝光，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啱啱好係有啲西斜嘅，而家依然係有太陽光，但係攝影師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半個中山嘅城市景，斜對住咧就係我哋嘅長江路同埋宣文東嚇，然後隔離咧就係我哋嘅 Top Park 富日城 Top Park 咁樣。成個感覺嘅咧係出晒嚟嘅，呢一套高樓層嘅110平3房2衛。嚟，我哋再睇下呢個 old school 嘅感覺究竟係點樣。整體俾你嘅話咧，確確實實咧，佢個花樣係會比較多嘅，即係唔係話嗰種簡約風嚇。兩邊咧係小飛機嘅戶型，咁樣係2個房間。我哋先睇下即係呢個客廳啦，一入嚟係見到嘅客餐廳一睇。咁廚房呢個位置嘅話，我覺得作題係可以嘅，同埋咧呢一種棗紅色嘅櫥櫃咧，我覺得唔難睇嘅。因為點解咧？就可能呢個戶型稍細啲嚇，咁咧將呢一種風格放喺呢一間屋度咧，唔一定會係每個人都中意嘅，因為咧會有少少複雜啲花紋。但係咧佢個動線設計得係比較好嚇。呢個戶型嘅話，嗱呢邊呢個景。當然啦，呢度係3段式嘅嗰個衛生間嚇，咁簡單咁介紹一下，然後我哋再隆重咁介紹下我哋呢個景呢個270度
環繞嘅景，嗱，再拉都可以拉過去㗎，拉得太過啦。呢度係真係可以見到咧，好靚嘅城市景咁樣，因為專門咧換咗一塊大玻璃業住，咁然後咧呢度係一個大主臥嚇，三面落床啦，加咗櫃，咁然後嘅話咧，嗱，攝影師可以影下嗰盞燈。其實佢成個風格係一 set 嘅，包括咧佢天花嘅一個呢個石膏線都係做咗好靚嘅花紋。咁當然啦，唔同嘅風格咧係啱唔同嘅人，唔同嘅房咧亦都會打動唔一樣嘅你嚇。咁我哋再睇下另外嘅嗰個房間咧，其實嗱，即係當然啦，個廳可以俾你睇多一下，即係啲花紋係比較繁複嘅。咁樣，即係會有各種唔同嘅風格咯，咁樣。嗱，呢度公衞，佢個廁所嘅話咧，其實都會係好通風嘅設計，因為佢呢個位置嘅話咧，呢一棟咧係新出嚟嘅。天逸國際呢一棟係新出嚟嘅，唔同嘅功能間嘅話咧，佢個格仔咧都係比較闊嘅。呢一間房咧個景都 OK 嘅，雖然個房間細啲。當然啦，呢張床墊差少少。嗱，呢個景睇出去都係好舒服嘅，呢啲細節都做得好好嚇，呢啲驚跌落去，咁然後咧做咗啲圍格，咁然後話咧家私家電係齊全嘅，拎包入住就可以啦。另外一間咧細房，咁就唔知道你用唔用得着啦。佢呢度啲家具咧係偏多嘅，呢度都會冇遮擋嘅，但係咧唔係咁方便行過去，一陣再拉翻啲窗簾啊。咁呢度咧就作為一個備用間唔同嘅房咧就啱唔同嘅你啦。咁唔知道咧，你對呢一套嘅裝修咧有冇自己嘅諗法咧？亦都歡迎你喺評論區度留言。咁咧，我哋咧就再去睇下一步如果係有諗法嘅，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先呢一套。如果係中意下一套，就講下一套。叮叮，同一種戶型，唔同嘅感覺嚟。呢一個裝修嘅 feel 咧係完完全全唔一樣嘅。呢一種色系嘅話咧，其實業主係有專程搭咗嘅，但係呢個嘢咧就唔知道你中唔中意啦。電視牆咧同埋呢度嘅話，全部全屋都有做咗呢一種上牆嘅瓷磚咁樣。然後嘅話咧，色系係搭咗雙近嘅。嗱，我哋呢啲櫃嘅話咧，我哋而家咧就啱入嚟啦都唔會有太大嘅味。咁而且呢啲收納同展示咧。其實我覺得幾有趣嘅，因為我哋可以做裝飾啦，然後加埋收納嘅話咧，都係完完全全冇問題嘅。而且咧，呢排咧天氣嘅話都係比較潮濕嘅，咁但係呢間屋嘅話咧好乾爽舒服，可能係因為咧貼咗瓷磚嘅原因啦，佢就冇咁潮咯。咁我哋咧賣個關子先嚇，我哋先睇下我哋呢一個廚房。咁廚房嘅話咧，我點解會比較中意介紹咧？嗱，我推翻一下呢啲先。咁咧，首先咧，佢加咗呢個夾位嘅話咧。呢間屋咧係完完全全會好涼爽嘅，因為如果夏天我哋打開呢個窗，即係話嗰個廚房個窗嘅話，其實我覺得係舒服嘅，因為我哋要強調呢個有風嘅狀態咧，係因為我哋呢套房咧係西北位嘅，係西北位會熱啲。咁但係西北位有西北位嘅好處，天逸國際就係咁樣呢個唔係獨立入戶喎，要同你哋講一下嚇，因為隔離仲有一個鄰居咁樣，但係嘅話咧，佢係隔斷咗兩戶分開嘅，咁同埋咧呢一戶嘅鄰居目前仲未入住，因為咧隔離係冇批嘅咁樣，就目前嘅話，如果係我哋呢一層嘅話咧，我哋一個19樓咧就得自己嘅。嗱，你睇下呢個呢個密碼鎖都係好新嘅，嚟就。話唔多講，我哋先睇一下我哋呢一個睇出去嘅感覺。得當長江路嘅夜景咧，直情響你眼入邊咧係收晒嘅。咁當然啦，呢一棟咧係9棟嚟嘅，佢個噪音咧會有少少咁樣，但係主人房咧佢就唔會有咁多嘅呢一種感覺咧係安靜嘅。咁我哋可以嚟實地感受一下，其實佢呢個聲嘅話咧，我自己係覺得如果你係習慣咗咧，其實係 OK 嘅。咁樓下嘅係別墅啦，咁然後嘅話仲有長江路嘅一啲咧辦公樓就基本上嘅業態係咁樣。咁但係嘅話咧，落樓咧就有好多好嘢食，其實咧都係呢樣嘢咧最好嘅賣點嚇。我哋呢度附近其實都幾多網紅店㗎。咁然後嘅話 Top Park 咧亦都係我哋平時去覓食好好嘅一個地方。OK，咁
呢間屋咧，而家目前咧係缺咗一啲家私嘅，咁樣就睇下要唔要你自己配啦，或者係業主配翻俾你。咁呢一間房咧，其實係配咗一個上下床，因為之前間屋嘅業主係冇考慮出租嘅，係一個自己住嘅配置咁樣。咁至於咧啲嘢啱唔啱你咧，就見仁見智啦。之前有問過咧，阿業主咧呢一張床其實佢唔係太想搬走嘅。咁但係如果你確實係唔中意咧，大家可以再傾一下。3房2衛嘅一個配置下，咁呢度咧係踎廁嚟嘅，係踎廁啊。打麻雀，呢度係踎廁。咁然後咧，呢度係另外一間細房咁樣，就唔知道你係用唔用得着，同埋要用幾多個衞生間啦嚇咁樣。咁會有佢嘅缺點，但係咧就都有佢嘅優點咯。嗱，呢個位置3段式嘅一個設計，其實乾乾爽爽咯，我覺得你揾唔到太多去抽秤佢嘅地方咁樣。咁再睇翻就係我哋今次拍嘅2間房咧，都係有呢一個優點啦嚇，就係我哋呢個無敵嘅景觀啊！睇翻我哋嘅富逸城。咁咧嗱，你而家咁樣睇嘅話咧，你可能會覺得稍近啲啊，但係現實講，我哋而家相隔嘅距離差唔多100米啊。咁同埋嘅話咧。叔叔幫你哋挑下毛病，就係呢間屋嘅話咧，我覺得張床褥就係我哋嘅之前嘅租客咧，唔係咁有責任心啊，或者係業主啦嚇咁樣咧。而家張床墊上面係有啲污跡嘅咁樣，咁可能咧到時真係要入住嘅話，就要真係要揾清洗公司過嚟做一下清洗嘅一個過程嚇，咁樣呢樣嘢咧就要處理一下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係咁中意我哋呢個踎廁嘅話咧，咁第一套要唔要考慮一下？因為畢竟咧，我哋呢度咧就係香港過嚟嘅車咧，就一落樓咁就可以往返車站啦，咁樣咁呢啲優點可唔可以覆蓋到呢啲缺點？咁就等你嚟話我知啦，亦都期待你揾叔叔睇房，揾我哋豬豬俠睇房。